係咁網友，我繼續講石火光中嘅74年嚇。嗱，我睇呢個圖先，呢、個就我媽咪啦嚇。嗰陣時咧，呢個係補影嘅啲相，喺大會堂補影。呢個咧就係我嗰個大嘅兒生啊，嗰陣時。咁就係點講咧？我嗰陣時咧，我冇去陸佑堂去攞個畢業證書喎。咁係事後補影嘅呢幅相，呢度係大會堂嚟㗎，你一睇就知係大會堂。咁就補影翻一幅畢業相，其實就咁樣，呢個就係嚇。咁咧，我要講翻啦，嗱呢幅相我靚唔靚仔咧？其實咧就係我家姐結婚，我家姐結婚嗰陣時咧，我讀緊 Form 6，我覺得我好靚仔喎，呢個就係大家姐二家姐，呢個。大家姐、二家姐、四妹、五妹，呢個六妹，呢個零舍細嘅咁樣樣。咁我大家姐就結咗婚啦。咁咧，我哋嗰陣時咧就仲喺七姊妹度住嘅。佢又喺埋我哋嗰度住嘅。嗰陣時嗰啲環境就係咁噶啦。因為佢仲要幫補家用啊嘛。嗰陣時佢就走出嚟教書喺基恩啊，喺基恩小學度教書。咁咧就係嗰陣時應該400-500蚊人工啊。咁上下啦，咁要貼補我哋家用。佢一路咧就係負責養家，養到咧我大學畢業。我大學就唔使佢供嘅，我大學自己揾埋啲錢。我咧就俾我媽咪，我媽咪咧就幫我儲起咗佢。後來咧就係呢筆錢有一部分咧就攞咗俾李東海做按金，呢個就後來當然李東海俾翻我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家姐應該係1967年結婚啊，1967年結婚啊，佢係23歲喎，22-23歲，好早結婚嘅。咁咧就係好啦，輪到我啦嚇，我講翻啦，呢個就係我二家姐結婚，我二家姐結婚，咦，我二家姐結婚嗰陣時咧，就係呢一個係呢個應該係蕭定一嚟，呢個已經係蕭定一嚟。我而家姐咧係遲過我結婚嘅嚇，遲過我結婚。好啦，嗱我先講，咁樣咧就係我哋呢個我哋喺呢個駱克道開間鋪頭，個生意咧就開始穩定咗啦。咁我哋總共嘅 pay up 咧就係有35萬，咁嗰陣時係唔少錢嚟嘅，35萬唔少錢嚟，所以嘅咧個本錢咧都幾雄厚。我係講漏咗兩樣嘢嘅。我哋嘅生意穩定嘅其中個因素就係乜嘢咧？就係我哋打開咗兩條路做生意，一條路咧就係嚟台灣啊，賣貨嚟台灣啊。咁咧就係點樣搭上咧呢條路我都唔知。咁咧就台灣咧就同我哋訂瓷磚。點解台灣要同我哋訂瓷磚咧？就係咁嘅。台灣嗰陣時咧關稅咧就好犀利，佢哋咧就嚟香港訂瓷磚，佢哋唔係唔識得去意大利訂，但係佢嚟香港訂瓷磚，我哋咧就 under invoice 俾佢，所以咧佢就抽少好多關稅，即係譬如10蚊咧，我哋就報4蚊、2-3蚊咁，台灣咧就抽幾十個%關稅，咁然後咧佢就喺場外咧就俾翻啲錢我哋嘅，咁咧就係一年有幾單嚇，佢哋啲瓷磚入到嚟台灣咧就好生意喎，好賺，所以嗰時咧70幾年嗰陣時咧就係我就成日嚟台灣喎，哇！嗰陣時嘅台灣啊，真係我話俾你聽，我最記得有一次就係我嚟台灣，我唔見一本護照。要補領本護照，本來我嚟真台灣咧，喺台北住幾日就走，要補領本護照，就困咗台灣2個禮拜，我就全台灣行咗一轉，咁咧呢個就最早行台灣。咁我話嚟台灣咧，我一定要講另一件事啦，就係見到我阿叔啦，見到我阿叔，我阿叔咧嗰陣時咧就嚟咗台灣，佢咧仲未結婚嘅，嗰陣時佢仲未結婚嘅。咁佢哋酒店見我好高興，我同大家講過啦。
佢係國民黨嘅特務嚟噶嘛。咁佢咧就係喺香港就做記者，佢就叫蕭仲德，人哋叫佢做傻仔德，因為佢傻傻氣氣咁。咁咧，佢同埋嗰個新晚報啊，嗰個編輯咧，兩個咧就老友，一齊咧就飲酒，飲下酒咧，佢就搭佢上隻船嗰度揾個朋友飲酒。喂，原來隻船開咗喎，隻船開咗，走咗嚟台灣。佢話嗰條友咧投奔自由啊！哦，呢次大鑊，呢次大鑊！我叔終身唔敢返香港。呢件事咧轟動嘅特務新聞，嗰條友好慘啊！嚟咗台灣，個新晚報嘅嘢無端端投奔咗自由嚟咗台灣。咁我嚟台灣就見我阿叔啊，見我阿叔。咁我要講咧，嗰陣時嘅台灣咧係最荒淫嘅台灣，係最荒淫嘅台灣。點講咧？台灣嗰陣時咧就好窮，就係一上岸咧都係冚唪唥武王在舉啊！呢個反共復國嗰啲咁嘅標語，就係我阿叔講咧，係每一個長途電話都偷聽緊嘅，因為驚共諜，因為驚共諜。咁咧就係我講過，我見過嘅其中一個最荒淫嘅場面。就喺台灣嗰陣時咧，你知咧，台灣好興嗰啲酒家嘅，嗰啲酒家咧就叫啲女仔入嚟唱歌，有隊樂隊咁樣嘅，咁嗰啲咧就正經嘅酒家，呢啲就叫正經嘅酒家。當然啦，你同嗰啲小姐傾好咗，咁你同佢出去就係你嘅事啦，即係咁樣。呢一個最離譜咧，就係北投嗰啲酒家。嗰啲色情場合咧，通常都係北投。咁我親自去過最荒淫嘅咧就係咁，嗰班人咧就招待我，咁咧就有7、8個，有5、6個人啦，5、6個人啦，就同5、6個台灣女仔，5、6個台灣女仔，5、6個台灣女仔咧都係全裸陪走嘅，我話俾你，係全裸嘅。喂，我梗係好唔慣啦！我啲斯文人啊，啲台灣人咧就你又搣下我嗰個啊，我又搣下你嗰個，好過癮喎。然後興起咧就拖咗個入房，然後其他台灣佬點咧攞個鏡落嚟喺下邊裝佢喎，攝落個門罅度裝喺佢啲門入邊做乜？係咁樣嘅，即係我覺得咧，即係我一生人經歷過咧，你去台灣酒家飲酒咧。嗰種氣氛咧係搞到你好開心喎，真係眼前一片歡樂，飲少酒咧你乜都唔記得，哇！大家喺度飲酒唱歌，好開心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台灣。當日嘅台灣係窮到咧，嗰啲人話俾你聽咧，你買幾支 Max Factor 嘅唇膏嚟就可以氹到一個台灣女仔陪你，呢個就係70年頭係咁樣嘅 situation， 咁就另一樣嘢咧，就係咩咧？我就係賣咗啲貨去澳門，澳門咧就同我哋攞瓷磚，呢個就係令到我哋生意穩健咗嘅，就叫田和泰嗰間鋪頭叫田和泰，久唔久就同我哋訂磚。我咧就過澳門咧就坐咗喺田和泰，佢有個田老太，我坐喺張椅度同佢傾偈。田和泰兩兄弟就係幫我，佢哋咧係即係喺呢一個澳門做呢一個建築材料咧，做木材咧好出名。咁咧，咁呢個係我哋穩定生意嘅一個來源。咁咧就係佢帶我去賭場賭錢啊！佢帶我去賭場賭錢，結果咧呢個田和泰呢個大哥咧係賭錢輸到咧係着咗草走咗嘅。但係我同佢咧就好老友，就我同佢咧就一齊去賭百家樂嘅。呢個又賭百家樂，又賭21點，我成日都贏錢喎。我要講俾你聽，我成日都贏錢嚇。我係袋幾千蚊去，通常贏翻萬零蚊翻嚟咁樣啦。呢個贏翻萬零蚊，都真係贏錢喎。我最記得咧就有一次咧就係你知啦，我去賭百家樂，阿何賢啊喺度賭百家樂，
何賢啊，就梗係呢一個係大注啦。咁佢係喺度睇牌咯，甩百家樂。佢甩百家樂，我又坐喺個台度，我喺貴賓廳嗰陣時，喂，我冇理由買落何賢嗰邊㗎，因為我冇牌睇嘛，我貪睇牌，我永遠買喺何賢對面，佢買莊我就買閒，佢買閒我就買莊，同佢對賭喎。喂，佢就幾萬蚊，我就1000蚊，幾次都贏咗何賢。何賢話呢個後生仔咁串啊，頂到我冚晒，除咗眼鏡，好嬲。好啦，嗱，我又講翻即係做生意啊，做生意就係Gordon Wu 落嚟啦。我記得李嘉誠落嚟，因為好少瓷磚鋪，我哋生意穩定咗，咁於是咧我就結婚喎。我講翻結婚喎。咁咧就係喺1974年結婚，因為嗰時咧就我已經25歲，我冇乜嘢好做，咁啊結婚啦，生活穩定。咁就揾翻我個舊同學阿文小姐。咁啊文小姐咧就係比利羅士畢業啊。嗱，講開比利羅士咧，同我屋企好多淵源啊，真係犀利。首先，黃夏蕙就比利羅士，黃夏蕙就比利羅士。阿梁子珊又係比利羅士。我家姐又係比利羅士，我前妻又係比利羅士，我大女蕭定欣又係比利羅士，蕭雙雙又係比利羅士，個個都讀比利羅士喎啲女校。男仔咧就我同蕭定欣咧都係聖保羅男校嚇，因為其實 follow 翻就係成個 track 就係咁樣樣嘅，比利羅士就有條鹿裙噶嘛，呢個一條鹿嘅咁樣嘅紗裙啊嘛，呢個就係啊。好啦，佢係比利羅士出身嘅。喺大學嗰陣時咧，我就識佢，我就冇睬佢嘅。但係我點會攞到佢個電話約佢出嚟咧？咁樣我都唔記得咗。我諗下，我要揾一個適當嘅人結婚，因為嗰時咧失咗聯絡好耐，我都冇人中意。咁我25歲係咪應該結婚咧？咁樣咁咧我就去揾阿文小姐。我應該問同學問佢電話約佢出嚟。嗰陣時咧，我約真人溝女咧，我有一定嘅路數，就係呢個約親人咧，都係喺呢一個娛樂行，喺娛樂行呢一個係喺娛樂行嗰間七重天餐廳嗰度，因為好有氣氛，有人唱歌。約親女仔溝女咧就喺嗰度。嗰間嘢係邊個開嘅咧？係范徐麗泰嘅老豆范大統徐大統開嘅。徐大統咧，我見過佢幾次啊。佢着西裝，着件長衫馬褂出嚟。佢係杜月笙嘅門徒嚟喎，幫杜月笙有份幫杜月笙管錢喎。徐大統咁咧就係、喂，去得2次啫。咁我話不然你嫁俾我啦。點知？其實我係衝動講出嚟，點知我講咧，佢就應承咗。應承咗咧，我就去見佢老豆老母啦嚇，佢老豆老母啦咁樣。佢老豆老母唔會反對，因為咧文小姐咧未拍過拖，根本文小姐從來未拍過拖。佢哋亦都覺得咧佢應該嫁，佢同我同歲啊嘛，25歲嗰陣時咧，啲人20零歲結婚，咁咧就係。好啦，然後咧就佢太婆咧就係病危，所以咧就臨時擺咗幾圍酒結婚，就搬咗嚟住。嗰陣時咧我仲喺七姊妹道100號度住，咁咧佢就搬咗嚟，咁就所以我就話，後來2、3個月後咧，我哋先至去登記翻。咁所以咧，蕭定一咧出生嗰陣時咧就係得5、6個月，距離我嘅媽結婚咧5、6個月，我就話佢唔係我仔啦，呢個就係。佢啦，呢個曾經恐嚇到佢啦，呢個就好啦。嗱，咁咧我要講咧幾個趣事咧，就係我同佢去度蜜月喎。嗱，我講翻我同佢去度蜜月，其實我同佢嘅財政安排係點咧？我哋呢種咧就叫做佢揾嘅錢就係佢自己嚟嘅，佢係個 E.O. 嚟嘅，佢一考入去做 E.O. 我從來冇問過佢啲錢喎，我咧。就係負責屋企所有嘅費用，
所有去街嘅費用啊，去旅行嘅費用啊，所有都係我嘅。佢嗰啲錢咧就係佢自己使嘅，就係咁樣。咁我咧就嗰陣時有幾十萬身家噶嘛，有60-70萬身家。咁咧就係又有份人工，咁我都幾舒服，我幾舒服。如果住喺七姊妹度咧，好平嘅啫嘛，使得幾多錢啊？係咪？咁我哋就去度蜜月，我講幾件趣事啊！我講幾件趣事。第一，我啲印象都好深刻啊，因為以前咧我係做生意就會去意大利。嗰次我同佢行勻成個歐洲嘅，係坐巴士行勻成個歐洲。咁過英法海峽咧就係搭渡輪過去嘅 ，Kerry 嗰度搭渡輪過去。我最記得咧喺個渡輪度咧，嗰啲英國後生仔咧，係因為喺船上啊有 duty free 啊，哇！嗰啲人咧好似飲酒唔使錢咁，個個咧飲到醉醺醺嘅，飲到醉醺醺。哇！我話點解一個民族啊可以咁一有機會飲酒就乜都唔記得啦？嚇，係咪真係一個咁苦悶、咁沉悶嘅民族咧？即係咁樣。咁就係呢個令我印象好深刻嘅。咁就喺倫敦，我做咗啲乜嘢先？我就去同佢睇咗呢個生平睇第一個 musical，就係 Jesus Christ Superstar 喺倫敦睇第一個 super。嗰陣時又去睇一部電影啊，應該就係 Robert Redford 啊同 Barbara Streisand 嘅 The Way We Were。呢首歌咧我好中意嘅，芭芭拉史翠珊、俏郎君。嗰陣時又做緊驅魔人，我又有同佢睇驅魔人。咁最後咧，我講件事啫，就係好笑嘅就係，我同佢係行凡爾賽宮，行凡爾賽宮咧，就係阿文小姐暈咗。咁我哋係旅行團嚟噶嘛，所有人咧就將佢呢一個一齊搬咗上一張床上面。你知嗰張床咧就有啲鐵，有啲嗰啲咁嘅天鵝絨嗰啲帶咧圍住，有啲立柱喺度圍住，叫人唔好行近。咁但係而家佢暈 Q 咗，我哋就將佢搬咗上張床度，瞓咗喺度。咁結果咧，當然係俾嗰個博物館啲人鬧啦！你做咩瞓喺呢個床度啊？呢床古董嘅，你知唔知呢床邊個嘅？Marie Antoinette 就喺度瞓嘅，呢個就係被斬首嗰個法國皇后咧。所以咧，原來咧嗰陣時阿文小姐已經有咗 BB 喎，所以佢暈喎。所以咧，蕭定一咧就瞓過 Marie Antoinette 嗰張床嘅。咁我哋立即俾人鬧，就鬧翻起阿文小姐啦。嗰陣時咧，其實佢冇乜事咯，咪甦醒咗咯。甦醒咗就我哋扶佢走咯，都冇去醫院。但呢個咧就佢瞓過 Marie Antoinette 嗰張牀，呢個就係蕭定一生最光彩嘅一件事啊，最威風嘅一件事啊。咁我最後講多樣嘢咧就完啦，即係嗰個到蕭定一咧，你知佢阿媽係公務員啦，所以佢有居英權。咁咧佢就係一出世，哇！話俾我聽，蕭定一咧黃咗喎，哇！我幾驚啊！我而家我梗係知道好小事啦，好多 BB 仔都會黃㗎嘛，即係個肝就要照燈，照完一輪燈咧就冇嘢，好擔心。我記得我趕去醫院嗰時，我話千祈唔好俾我個仔有事，就算咧如果救到佢咧，我成副身家冇晒咧，我都好開心。呢個就我第一次有仔嘅感覺，好啦，嗱，你訂咗盤菜未啊？呢個有晒一切好食嘅嘢，6人盤菜998蚊，12人盤菜148蚊，1488蚊送埋俾你。Exactly 中秋嗰幾日係好難訂嘅，你而家預早訂 book 位先得，係新鮮做嘅呢個，所以每日咧，而且送咧係送得幾十個，係非常有限度嘅。你預早訂咗，我哋出名好食㗎嚇，就有魷魚啦、
呢一個花膠啦、元貝啦、蠔豉啦、米鴨啦、鯪魚球啦、大鵝掌啦、呢個貴妃雞啦、豬手粒啦，食一餐開開心心，仲有埋啲鮑汁俾你整翻熱佢嘅。我哋係出名好食，送俾你嘅，淨係送俾你都要100幾200蚊運費。但係咧就如果送呢一個村屋咧就唔入村嘅，因為驚有狗咬啦。如果冇電梯咧，就只可以送到樓下嘅啫，嚟到咧係唔送嘅。啊，仲有9月優惠，仲有咩啊？韓國人參雞湯69蚊買1送1，繼續有，買完為止啊！又係買完為止呢個。西班牙嘅豬肉片都盡28蚊，1加韓牛柳180蚊，平到不得了。我哋啲凍肉係阿聯酋龍蝦尾128蚊，1加韓牛肉眼扒係200克喎，呢個188蚊。韓國熟豬肚8蚊，日本九州白豚豬手粒切好晒一粒粒15蚊，15蚊幾多？500 gram 喎，半公斤喎，多過1磅喎，呢個好抵嘅。呢一個熟豬肚350克8蚊啫，大家可以幫襯買呢啲凍肉啊，有 quality 嘅凍肉咁啊。好啦，嗱有新嘢介紹啊，真係好嘢嚟嘅啫。韓國 Rolo Bell 窩和山葵口腔潔淨系列，你中唔中意食 wasabi 㗎？呢個唔辣㗎，天然山葵專利技術全面護理，打造真正嘅口腔健康。主要成分咧係山葵 wasabi。山葵啊含有嘅殺菌力比本酚高100倍，有效清除口腔有害嘅細菌，改善口臭，預防蛀牙，係真正天然又高效嘅。呢個係個創新嘅牙科護理產品臨床證明嗰條脷乾淨度提升95%，口臭減少100%，口氣清新度提升100%，牙齒更加強壯。呢個係每日使用49蚊嘅。好啦，仲有佢哋呢隻微刷無牙刷12支裝。呢個符合人體工學嘅優秀牙刷，係用 Tetra 技術，佢係分為4個超細嘅尖端，超過13000個厚度少於0.01毫米嘅超薄尖端組成，深入牙縫，抗菌度99.9%，唔會有不良成分。12支裝，你試下呢個128蚊啫。仲有同樣。山葵抗菌漱口水，即時消除口臭，啷啷嘅口又唔會哨牙，又唔會蛀牙預防爛牙，冇晒街道嗰啲有害嘅成分嘅。牙刷能夠清潔口腔25%，剩翻75%有細菌嘅。用啷口水咧就幫你清潔盲點啦。呢個系列咧都係以山葵為核心嘅。守護你嘅口腔健康，大家可以試下。